大家表演嘅咧就係八步錘。嗰條友朝朝搞神嘅，佢都唔記得嗰度。百步錘，呢條鬼頭嚟喎！哦，嗰個啊李潤福咩 friend 嚟嘅？佢好鬼多死鬼學㗎。濕㗎，坐落去冇人活過。你真係應搞似樣啊！你有啲搞俾你睇。咁樣嘢啊，平仔唔好皇上晚先嗰隻地。喂，我嗰15G用晒，你 send 過嚟，我點 send 過去得唔得咧？點樣 send 過嚟㗎？你攞 send 過嚟，咁樣我再 send 過去，得唔得咧？唉，大佬好長㗎，嗰啲send 網好慢嘅，大佬。網速好慢。300幾蚊懟成50幾分鐘啊，冇啊！我燒隻俾你冇咁嬲，因為抄手指嚟，唉，唔好搞啊，大佬搞成。多謝邵志玲。